大家好，今日我想同大家探討下一個非常之有趣，但亦都好重要嘅課題，就係睡眠對小朋友發展嘅關係。喺我哋唔同嘅追蹤性研究入邊睇到咧，原來睡眠不足嘅小朋友咧，對於佢學習，特別喺幼兒期咧嗰個在學準備 （school readiness） 咧個影響非常之明顯。嗱，唔夠瞓嘅小朋友喺幼稚園個階段咧，其實我哋期待每一個小朋友應該要瞓到11到12個鐘頭嘅。如果佢瞓得少咗，可能瞓得9個鐘啊，甚至8個鐘以下咧，我哋見到咧其實有一個非常之明顯嘅直線嘅下降關係。越瞓得少嘅小朋友，其實佢嗰個學習嘅能力啦，同埋在學嘅準備咧係越低嘅。嗱，喺呢一班香港我哋中國人嘅小朋友身上咧，我哋見到如果喺幼兒期、幼稚園嘅時間咧，已經瞓7個鐘都唔夠嘅話咧，其實佢讀書同埋嗰個在學準備嘅能力咧，係遠遠低過其他在學嘅小朋友。就算你點樣令到小朋友花好多時間去補習啦，去學18般武藝都好啦，其實最終咧小朋友如果唔夠瞓，佢嗰個情緒啦、語言同埋認知嘅能力啦，同埋全方位嘅在學準備能力咧，都係低咗嘅。嗱，我哋見到咧，如果喺瞓覺嘅時間，你讓小朋友擺翻佢嗰個電子屏幕，可能係 iPad 啦，又或者佢自己嘅手提電話喺個同一間房，由得佢一齊瞓嘅話咧，其實最後小朋友嘅在學準備咧係會低下咗好多嘅。如果家長喺瞓覺之前咧係特登攞走小朋友嘅電話，或者唔將平板電腦擺喺佢個睡房咧，其實之後嘅發展咧係會順暢好多。同時間，原來喺早期睡眠不足，特別係講緊3到6歲嘅小朋友，如果你早期瞓覺好唔夠，可能每晚咧淨係瞓得7、8個鐘，連9個鐘、10個鐘都唔夠嘅話咧，最後原來小朋友成長咗之後，去到小學嘅階段咧，佢有多動症專注力不足 ADHD 嘅風險咧係會大幅增加嘅。嗱，所以暫時我哋見到喺幼兒期咧，其中一個保護小朋友唔好之後有多動症嘅保護因素咧，就係要有充足嘅睡眠。我哋之前咧喺日內瓦同 WHO 有好多國際專家嘅會議入邊咧，一路討論緊有邊幾樣係影響小朋友嗰個成長、智能發展最大幫助，主要3個因素。第一就係每日小朋友要做60分鐘以上中等到劇烈強度嘅運動，起碼要做到有心跳快啦、攰啦同埋出汗先至算數嘅。同時間瞓覺咧一定要就翻佢個年紀咧，要有充足嘅睡眠。幼稚園嘅小朋友咧，每日要瞓11到12個鐘；小學年紀嘅小朋友咧，其實每日起碼都係要瞓9到10個鐘頭嘅。喺瞓足覺之後咧，其實對讀書同埋對身體健康咧都有非常之大嘅幫助。第3個非常之重要嘅因素咧，就係而家喺過往呢幾年咧，過分使用電子產品咧太過常見啦。我哋建議從衛生嘅角度，2歲之前嘅小朋友咧應該盡量避免使用電子產品。如果必須嘅話咧，應該要家長陪同。大致上去到幼稚園個年紀咧，應該喺老師同埋家長嘅陪同之下咧，最多使用1個鐘頭嘅電子產品。而小學生大致上咧，應該喺老師或者係喺家長陪同之下咧，係適當地咧用2個鐘頭到用電子產品咧嚟到進行學習嘅。嗱，我哋見到原來小朋友瞓覺唔夠嘅話咧，或者太過夜瞓咧，其實之後佢會發生非常之多嘅問題，包括咗喺疫情期間，我哋見到小學生甚至係中學生瞓覺嘅時間咧，可能褪到去半夜12點、1、2點，咁一個紊亂嘅瞓覺時間咧，好多時候咧，最終係會令到小朋友個情緒變差啦，醒咗之後咧會專注力不足啦，特別會影響嘅咧就係學習同埋佢本身嗰個在學嘅準備咧係會明顯低下。喺成長當中嘅小朋友，如果唔夠瞓，特別係夜瞓嘅話咧，除咗會擔心影響智力同埋嗰個專注力之外咧，亦都有機會影響佢個生長，因為小朋友發育嘅增高荷爾蒙，佢嘅高度咧係受到瞓覺夠唔夠影響。瞓覺夠嘅小朋友可以提升佢嘅專注力，鞏固佢嘅記憶，亦都會減低可能有過度活躍症嘅風險。要改善小朋友嘅睡眠質素，最有效嘅方法係家長咧要多抽時間陪伴小朋友，每日起碼要有15分鐘以上中等到劇烈強度嘅體能活動，同小朋友多傾偈，避免小朋友經常喺瞓覺前接觸屏幕，亦都令到小朋友可以好好咁分配佢嘅時間，有健康嘅習慣，同埋其他小朋友咧多做戶外活動，從而可以有效提升小朋友嘅身心健康同埋腦部發展嘅。